喂，大陸仔，你傻噶？用人民幣打香港電話？對唔住，我俾人打荷包，冇晒港錢。你咪賭聖哥，翻鄉下有？認錯人冇啊，同志。哎呀，點會認錯人啊？你而家係名滿天下嘅賭星啊！幫下手，睇下今日六環彩跑咩馬？大打。我真係唔係咩賭神哥嚟，細佬叫阿精姓劉，同志你有貴姓啊？劉精係。係喎，呢個人咁似我嘅。咦？呢個成隻鮑魚咁嘅鬍鬚佬喺度做咩？叉錯腳慣低咗，啲動作咁慢嘅，佢兩叔侄係咁與別不同噶啦，所以話你大陸仔唔識嘢啫。你睇下佢哋幾有風采，光芒四射，真係迷死人啊！威水啊！邊個嚟？咪賭聖哥咯！人喺大陸出嚟，你喺大陸出嚟，人醒你幾多啊？銀包都俾人偷去。我一次意外不足以論成敗嘅，咁兩次咧？兩次就濕滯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咁你而家嘅行李袋呢？